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指令理解嘅教材嘅喎。呢一份教材咧就係適合2歲半至到3歲半嘅學前小朋友嘅。咁我哋一齊試下咯。好啊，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第一關咯喎。好啦，請你幫手指紅色嘅星星，好快喎。好啦，第二關啦，白色雲、黑色雲，如此類推咧，家長就可以同小朋友做個練習咯。如果小朋友指啱晒呢6題，包括咗顏色同埋物件嘅指令嘅話咧，表示小朋友嘅理解能力大概喺2歲半至3歲之間。好啦，我哋提升難度咯喎，我哋試下咧3個對比元素嘅指令啦。好啦，咁我請你幫手指一指喎。今次咧請你指最大嘅紅色星星。不如咧你跟我講一次啊，最大嘅紅色星星。啊，今次咧就指啱咯喎。嗱，跟住之後咧我就一次過成句講噶啦。最細嘅黃色星星，咦啱咗喎。最大嘅黑色雲，如此類推咧，家長可以同小朋友繼續練習啦。最後第3關啦，就係3個對比元素嘅指令喎。我哋見到咧啲圖形咧已經係大亂鬥撈亂晒㗎啦。呢個咧就留俾家長同小朋友挑戰一下啦。我哋咧就會送出呢一份教材連埋題目嘅，只要喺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嘅裏邊留言，就可以免費獲得㗎啦。咁我希望家長同小朋友咧一路訓練呢一個指令理解，一路玩得開心啦。